OK， 而家你有個2號嘅上司係咪？如果呢個人真係一個2號嘅上司嘅話，你記住咧，佢好中意幫人嘅，佢好錫人嘅，佢特別好錫佢自己屋企人嘅。咁你明白佢啲素質咧？你有樣好特別嘅要做咧，就你要俾佢幫你嘅。如果佢俾嘢你唔要嘅，有你個態度，或者你唔習慣人哋俾嘢你嘅，佢俾啲好嘢你啊，要幫你啊，有時你嗰個第一個反應你會褪開嘅，咁個2號咧會覺得好傷心嘅，覺得你拒絕佢嘅。咁你話咁我太過 close， 我唔舒服嘅。你同呢個 number 相處嘅時候咧，你係要預咗佢好快需要你同佢好 close 嘅。嗱，你聽掂呢段説話嘅喎，因為喺個工作嘅環境裏邊咧，我哋大家要識得配合唔同嗰個 number 嘅，所以咧佢好可能佢會成個形勢咧要攬住你嘅，你會習慣到啊，原來佢係咁樣相處嘅。一樣米最少係養啲9樣人嘅，而家佢係2號嘅人嚟㗎，佢需要同我咁 close， 佢先會舒服嘅。調轉頭咧，我縮開咧，佢抱唔到我咧，佢覺得好失落咧，佢做唔到嘢，同埋咧佢產生冇信任嘅感覺嘅。咁嗰個做嘢，大家個信任嘅感覺係來自咧，你識得處理佢呢種好似攬埋你，好需要時俾嘢你，你唔係太多空間出到嚟嘅感覺㗎。我明白有啲人都覺得我要空間，要空間，要空間。你喺某個短嘅時期，俾個2號可以有呢個包圍嗰個感覺，滿足咗佢啦，你就可以做到你嘅嘢㗎啦。仲有喎，你同個2號傾偈嗰時候咧，你好多時要提到佢個屋企人啦，佢時時開口講佢關心嗰啲人嘅，你能夠處理到，你能夠去接觸到佢呢一部分嗰個感受咧，個2號覺得你真係明我啦，你真係一個好掂嘅人，好得意喎！你嘅掂咧，唔係淨係因為你做到嘢喎，係因為咧你能夠掂到佢生命裏邊佢關心嗰人喎。我可以話俾你能夠做到呢度咧，你個2號嘅老細咧會非常之中意你嘅，佢好多地方會保護你嘅，好多地方佢會提拔你嘅，好多地方就算人哋話你唔好咧，佢會跳出嚟。佢話其實佢好好，因為乜嘢？因為你照顧到佢嘅感受啦。其實所有做嘢嘅地方，我哋要學嘅就點樣照顧對方嘅感受，點樣令對方對你產生一個 positive 嘅正面積極嘅感受。同2號嘅 boss 嘅相處，呢個就係你嘅金鎖匙啦。